傳聞就喺呢度，就係呢塊擺咗好多年，冇人敢搞。你哋真係想我拎？睇下，冇事喎。冇啊。你哋有冇聽到？咁好啦，記得幫我點讚分享啊！點解咁黑嘅？上嚟，再上嚟。我係咪已經行咗好多層？上嚟。又係13樓。邊個喺後面？你拎咗我個牌。哦，晨早流流7點半叫人返差館，最好真係有大 case。大 Sir 急 call，嗱嗱臨啦，食快啲啦。得，鬼要食早餐啦。今次有咩料啊？入到去咪知咯。尋晚11點47分，有個網王喺銅鑼灣一間酒店後樓梯直播，之後失蹤咗。之前有單 case 都係呢間酒店，冇記錯當時係你阿爸負責跟開。唔同老豆失蹤有關？呢間酒店睇落都幾高級喎。早晨，靚女，我想問你有冇男朋友啊？警察，你查案，麻煩揾你哋經理。兩位阿 Sir，太好啦，你哋終於到啦！嗰塊牌好耐之前已經喺度㗎，以前有個警察嚟過，喺個牌背面貼咗一道黃符，之後就冇乜再鬧鬼。個警察叫咩名？好多年前啦，都唔記得啦。得啦，交俾我哋，你出翻去，冇俾任何人入嚟。唔好掂，呢度仲有鬼氣。有主歸主，無主為。借灰問路，借水照營。出嚟啦，冇正酒唔飲，飲罰酒。仆街，中間嗰層咧？屌，夠膽就同我出嚟！出嚟啊！笑乜嘢？嘥氣，落翻嚟啦！有結界鬼飲晚啊！灰肯路，風借營，有路獻，冇路停。唔得，後樓台陰氣太重，睇嚟要換第二個方法。你講到咁迷，原來個方法就係搭 lift 啊！搭 lift 唔代表去到真正嘅13樓。冇反應喎，冇亂撳啦。符應路，柳先賢，排借路，符開門。叻仔，真係抵你溝死女啊！小心啲，呢度磁場好亂。你有冇見到？冇理，繼續行。入面有人，等我嚟。等我嚟。牌俾我。你哋男人冇個好，尤其係當年嗰啲手臂有蝴蝶紋身嘅男人。符斷寶符，係佢哋先搞到我今日咁。願入牌中。嗰日喺條街度，有個黑衣人俾錢我，叫我咁做。係咪有個黑蝴蝶嘅紋身？
又係黑蝴蝶，我有種不祥預感。計劃失敗。唔算嘅，放心啦，我已經準備咗一份大禮。